好啦，咁今日咧就拍一條變身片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平時咧係點樣由冇頭髮變到有頭髮咁樣出街。其實咁首先咧，我哋出街嘅時候咧，就記得帶你最緊要嘅假髮啦、隱形膠啦、鬚刨啦、消毒酒精啦，同埋一張即棄嘅洗面巾。咁如果出街嘅話咧，我就會比較中意用前貼後夾嘅假髮啦，因為呢一種嘅假髮就相對淨係需要搽少啲膠水，後邊只需要夾就得啦，連個頭都唔使洗。油淋淋嘅後邊咧都夾得實嘅，冇所謂嘅。呢個咧就最適合好緊急出門口嘅時候可以用嘅一個嘅方法啦。好啦，咁一開始咧又係直接將我哋嘅隱形膠搽落去我哋假髮嘅前邊位置啦。咁啊務求咧搽得足夠，咁貼上去先至會夠穩陣嘅。如果前額部分仲有頭髮，一生長你就要鏟咗佢啦。如果唔係咧就會黐唔實噶啦。咁你等緊乾嘅時候咧都可以將呢一個假髮擺響我哋個波槍支棍上面喎，其實都幾方便喎，連假髮架都慳翻，哈哈。咁好啦，如果你冇洗頭嘅話咧，就記得用一個即棄嘅洗面巾啦，噴上足夠嘅消毒酒精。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前額咧做充分嘅清潔。咁樣做嘅目的咧就係希望你嗰個油脂咧就唔會令到啲膠水咧就唔夠黐力㗎。呢一個步驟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慳功夫啊！除非你話我冇所謂，我做嘅工作咧係唔會俾風吹到嘅，都唔會俾人哋搞個頭嘅，咁就另外計啦。睇下佢仲有冇拉絲先，哦冇咯，咁啊已經可以直接戴啦嚇。咁我哋咧憑感覺啦，戴到咁上下，哦真係好方便喎！原來喺個車度變身，直接有埋呢個嘅鏡可以用啦。咁我試下咯，而家準備戴上去啦。好，咁啊前面位置稍為撳實佢，撳實佢，好啦。咁啊，因為咧你係喺個袋度攞出嚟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係會稍為咧有啲變形嘅，但係問題不大嘅，我覺得。因為你早一段時間咧，其實應該已經處理咗噶啦嚇，你用過或者你做過型咧，佢裏邊有啲 gel 喺度嘅，咁佢其實已經有個造型嘅能力啦。咁所以其實只需要咧輕輕咁樣咧，嗱，譬如你呢啲 S， 我之前扭過嘅，咁其實呢頂已經擺咗2日啦，我而家都照用到，所以我覺得都個型都仲可以做型嘅，即個形狀仲喺度啊。係啦，咁呢啲你鏟完嘅嘢、用完嘅嘢又可以收翻埋啦嚇，你啲寶貝又可以收埋。咁啊，以上就係變身嘅流程啦。其實咧做得快嘅話咧，都唔使10分鐘，都唔使，好似都係6-7分鐘嘅事啊。最嘥時間就係等嗰個膠去乾嘅啫。咁但係其實當你用嗰款啦，係一啲嘅唔需要露出額頭嗰啲款式咧，其實就好快就搞掂噶啦，直接扣上去就得啦。因為你對前面隱形嘅要求唔高啊嘛，係嘛？咁你就直頭貼上去就 OK 噶啦，係嘛？好啦，咁啊，今日變身片嚟到呢度先啦。我哋而家就準備要去還車啦，順便咧就同我老婆去睇下呢個嘅，好似話有辣布布，同埋有唔知乜嘢喺海旁度出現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威啦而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有咩事有咩就問啦，答到就答啦，係咁，拜。